我係今日嘅頒獎禮司儀，都係上一屆嘅得獎者，我係叫何樂欣。歡迎咁多位得獎者、家長、推薦人同埋評審，仲有嘉賓出席今日嘅2025年親和藝術慈善基金 STEM 學童進步獎嘅頒獎禮。大家好，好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度啦！恭喜晒10位得獎者，好多謝我哋12位評審佢哋嘅熱心幫助我哋啦，先可以選到我哋咁多位嘅得獎者嘅。經常咧都會有人問我點樣睇 SEN 嘅細路啦，又或者點樣睇你作為一個 SEN 嘅媽咪啦。咁我除咗係慈善基金嘅創辦人之外咧，我仲係一個 SEN 媽媽嚟嘅。咁我個最細個仔咧今年都20歲㗎啦。咁而家自己一個人咧就喺美國讀緊書，讀緊大學。咁喺我咁多年嘅經驗裏邊咧，我發現到嘅咧，只不過我同佢係兩個唔同嘅系統啫，唔等於是但一個係唔好，或者唔等於是但一個係渣啲或者叻啲，只不過係我哋兩個唔同嘅系統啫。我就係一個傳統嘅煤氣爐，即係要撻火有火嘅，要有 gas 嘅先會着嘅嗰個爐。咁我個仔咧就係一個比較先進啲嘅電磁爐。咁佢係唔使火嘅，煮食嗰陣時候咧，你又以為佢冇着喎，但係其實佢係煮到嘅喎。兩個系統都係好用嘅，只不過係你用慣同用唔慣嘅分別。你突然間叫我轉用電磁爐咧，咁可能我就要學習啦，我就要知道究竟佢嘅特性係啲咩啦，我點樣先可以用得到佢啦。其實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 SEN 嘅孩子可以發揮得更加好啊？我覺得第一件事就係放低你啱我錯，又或者你好啲定係邊個好啲嘅諗法。第二樣就係放低自己嘅系統，去融入佢嘅系統去學習。如果你肯咁樣去做呢，我擔保大家嘅進步都會好快。你就會發現其實原來佢哋有好多佢哋好得意嘅地方，你哋可以發掘到。我係禮賢會順天幼兒園李校長 Crystal。首先咧，我真係要俾啲掌聲咧，在座嘅家長同埋小朋友，因為咧好坦白，即係你哋嘅每一個小進步咧，其實真係得來不易。我諗背後咧都會充滿咗好多嘅艱辛同埋淚水。咁所以我覺得你哋嘅付出咧，係比一般人係更加大。我真係為你哋而感到驕傲嘅。小朋友係獨特嘅，我哋嘅任務就係要俾一個好嘅環境同埋支持，讓到佢哋可以係好歡樂咁成長。好重要一樣嘢，每個小朋友咧真係個步伐發展係有唔同嘅，唔好同人比較，唔會因為而家嘅限制咧係影響咗未來。因為喺度跑馬拉松嘅呢度，跑馬拉松咧其實係好艱辛嘅條路，因為咧你會覺得好辛苦啦。其實我都想一個比喻咧，其實我哋正好似家長都係好似跑緊馬拉松，就係有好多唔明確嘅嘢喺前面發生，但係咧我要講俾你聽，帶嚟無限個可能，就係個跑馬拉松於42K 裏邊。記住，我哋係佢哋嘅支持者，亦都係佢哋引導者。咁所以無論路途有幾艱辛咧，記住每一少少嘅進步咧都係勝利。好似馬拉松每一個公里咧，我哋都係向住嗰個目標去進發，相信自己，勇於去前行，最終一定到咗個目標。咁喺度咧，亦都希望大家繼續努力啦，同小朋友一齊成長啦。大家好嚇，我係明愛樂欣學校校長阿張錦怡。咁咧就好開心咧，今年即係有機會啦參與評審嘅部分啦，都好高興今日有機會咧同大家一齊喺度見證住、分享住今日嘅喜悅。今日嘅主角就係呢10位得獎嘅同學。咁我每年咧都俾阿 Minnie 咧呢一個頒獎禮咧搞到我咧一定要帶備紙巾。咁因為咧係我見到好多同學仔家長佢哋嘅分享咧係會令我好大嘅感動同埋反思。喺呢度咧今日我希望同同學去一齊去欣賞下自己。你哋係每一個人咧其實都係好獨一無二嘅，而你哋嘅獨一無二咧今日係被見證到你用你自己嘅步伐去行出你自己精彩嘅路。其實呢個進步係你人生要繼續，今日係一個小進步，小進步。你將來可能一路行好多繼續嘅進步，你會遇到困難嘅，但係唔緊要，你要記住你今日係做到，所以同自己講，你之後都會繼續做到。當你再長大啲嘅時候，你就會發覺每一個嘅小進步，原來係成就咗你將來係更加大嘅進步。多謝翻我哋啲 sponsor 先啊！除咗場地嘅 sponsors 就係 Harmony 餐廳之外咧，仲有你哋手上每人有一份萬壽雷敦嘅禮物包啦，仲有 Bake a Roll HK 嘅馬卡龍，你哋手上有一包好靚嘅馬卡龍啦，仲要好多謝我身邊嘅呢位司儀洪樂欣。
佢係我哋上年嘅得獎者，咁咧俾我睇中咗佢呢一個嘅唔怕醜嘅天分嚇，嚟咗呢一度幫我做司儀，我頭先都睇中咗幾個，咁咧就出年就想揾第二個嚟幫手啊！嗱，我想講咧，除咗我得到我呢個獎金之後咧，我唔會就咁放過你哋㗎，你哋知唔知啊？我咧會呢一年咧都會同你哋同行啦，咁咧我好希望你哋嘅故事可以讓更加多嘅人知道。請大家再次以掌聲恭喜2025年嘅親和藝術慈善基金 STEM 學童進步獎嘅得獎9位參賽者啦，2位頒獎嘅嘉賓包括李素貞校長同埋張校長，各位嘅評審、義工同埋工作人員。